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andy，今日帶大家嚟到卓爾居一個兩房單位，實用面積係522尺嘅。咁我哋咧可以經過鐵路站咧嚟到卓爾居呢度嘅。咁我哋咧就經過呢個平台花園啦，行上單位嘅。而呢度咧就可以俾人哋唞一下嘅地方。入到嚟見到一個廚房咧，係一個明火緊絀啦。間隔咧都係比較四四方方嘅。經過玄關位見到一個客飯廳啦，咁佢嘅設計都係白色為主嘅，而且業主用咗磚地做設計啦，景觀咧都好開揚噶。望遠啲咧就會有個山景啦，樓下都會有個泳池俾啲小朋友喺度嬉戲嘅。跟住嚟到浴室嘅位置啦，呢個係一個有窗名廁嚟嘅，設計咧都用咗發展商嘅原裝設計，細房位置都相當大，空間感都好十足，而且都係廳房同向，都係望住個泳池景嘅。入到嚟主人房呢係長方形設計啦，擺到4、5尺床嘅。而左手邊呢都會有一個入牆嘅到頂衣櫃噶，儲物空間都好十足。平台透過呢一個門口直接去到商場噶。